由廣州搭高鐵，穿過煙雨朦朧嘅桂林山水，大概5個半鐘就可以到達4D 山城重慶啦。我哋揀咗間有全景標近地鐵嘅全季，有好精緻嘅茶具，白茶同埋紅茶。下邊仲有糖，放低啲嘢，重慶 ，Let's go！好脆，好鬆軟，淡淡地又唔會好甜。記錄下呢個燒賣呢個羊肉味，啲唔係香港味㗎，但係點樣太難咁樣嘅？有呢個椒，呢個辣椒醬可以，但係超辣，稍微點啲椒，呢個超辣。撈個食法係要呢個點落去呢度，其實唔點都有味嘅，其實好辣。仲有呢度，仲有啲蘿蔔乾，落到有啲似我哋啲腸粉嘅情況下，如果食落去咧，就好似腸粉。個皮真係好薄，個出名就係紙皮、紅糖涼糕，好煙㗎，旁邊有啲酒釀米。仲有魚湯呢度嘅特色，都幾好飲。佢就係一間洋河呢邊一間麵檔嘅灣雜麵，2兩灣雜麵，幾大碗下嗰度，幾大碗。我之後底下係菜嚟嘅，食麵點啊？都有味。好有味，睇緊淡淡地，但係其實好有味。到觀音街，超級多人，觀音橋。
超級多人多車，嗰度嗰啲係嚟影相嘅人。見識下重慶嘅威馬超水，睇嚟已經手好輕啦，已經好稀啦。就係從呢度出嚟，手包跟住煮，直接攞出嚟。得啦，再嚟下一份，橫兩份，唔知咩做嘅，試下先。罪惡小食，落班啦佢話。最深刻食嘢，行咯行咯，行咯食嘢，跟住最好食嘅咩？最推薦，但係你幫咗幾日？但係好食，值得。同意嘅，我覺得最好食係嗰個燒賣，可能因為全部，但的確個口感係幾特別。仲有呢個係重慶特有喺廣州冇。酸奶好飲，酸奶牛。就好似酸奶咁好飲，你試下。即係點嘅？試下。糯米。